仔咧就完成噶啦。如果你有兴趣嘅话咧，可以喺屋企试下做噶。大家好啊，我系 Rex 啊，今堂咧就教大家扭只熊仔嘅。首先吹胀咗一个气球，呢个玉铃嘅气球，尾巴度咧大概留翻两个拳头位嘅位置啦。跟住咧喺打裂嗰度开始扭嘅，我会连续扭七个气球嘅，七个单抱结嘅。咁咧，首先第一个咧系两只手指大细啦，跟住咧我惯咗咧用手指尾夹住呢个波嘅。第二个就会系两只手指多啲嘅，第三个系三只手指大嘅，第四个系两只手指大嘅，跟住嗰个咧就系三只手指大，跟住到两只手指大。跟住最后尾一个系三只手指大细，咁咧而家你见到咧就有七个气球噶啦，手指尾夹住一个啦，跟住就连续六个嘅，总共有七个气球。跟住将最后尾嗰五个咧摆埋一齐，做成一个环结，咁啊将呢两个波扭埋一齐啦。跟住。將第一個波接落去呢五個波嘅中間嘅，跟住將呢一個波扭咗。嗱，你會見到咧有兩個波咧特別細啲嘅，咁我就係呢兩個單抱咧就會要嚟做耳仔嘅。咁呢個做完啦，跟住做埋呢一隻嘅。做完咧个头咧，大概咧就会系咁噶啦。跟住而家做身体咯。首先咧扭一个三只手指嘅单抱，跟住要连续扭多三个，一、二、三。在头的位置那里扭回一起，好，跟着再在后面扭多三只手指的单抱，扭了一个，跟着将这个位置和这个位置搭上去，跟着在前面再扭多三只手指的单抱，即是现在刚才是这里扭了一个，跟住而家喺呢个位嗰度扭多一个三只手指嘅单抱，跟住又系啦，翻翻去个头部嗰度，咁样扭埋，好啦，而家只熊仔个头去对住我嘅，好，首先我搣咗多余嘅部分，好嘅，将。剩翻嘅波尾摺落去兩隻個身體嘅中間嘅位置嗰度，好，跟住做翻少少調整啦，扭翻正啲耳仔啊嗰啲啦。好，而家我呢個熊仔咧就完成噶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喺屋企試下做噶喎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啊，唔記得同大家講，如果大家中意我的片咧，記得咧喺左上角嗰度咧，左上角啊。按订阅，咁咧就可以睇到我其他嘅片噶啦。仲有想如果而家想继续咧，再睇我其他嘅片咧，左下角嗰度咧都有个格仔嘅，可以揿嘅，系啦。咁嗰度咧就可以睇到我其他嘅片噶啦。如果仲有咩问题或者有啲咩意见咧，可以喺下边嗰度留言，咁我会尽快复你噶啦。好，下次见啦，拜拜。